我哋由05年開始構思做呢個計劃，到堅持到今日7年呢，其實我哋創造咗好多個奇蹟㗎。第一個奇蹟就係我哋 YBHK 咧仍然得一個 full time staff 嘅啫。第二個奇蹟咧就其實一開始嘅時候咧，我哋都唔知自己可以玩幾耐嘅。係而家我哋有118個 business。第三個奇蹟，我哋最初開始冇 mentors， 但係今日我哋有超過300個 mentors。同埋最後一個奇蹟都要講嘅，我哋係全港 default rate 最低嘅一個創業計劃。冇錯。所以咧，我諗為咁多過去7年嘅奇蹟咧，我好多謝大家，好多謝所有 mentors 啦，所有嘅創業青年啦，我所有嘅同事啦，特別多謝阿 Jo 啦。好，咁我係 Jo 啦，咁其實好開心嘅，次次嚟親 YBHK 嘅 events 都見到好多 energy， 呢樣嘢真係好好，因為平時喺我哋即係我啲 professional job 裏邊咧，見親都係啲好老餅嘅 management 啦。咁其實好少見到即係大家咁有咁有熱心啊，咁熱情啊去做啲 business 嘅。咁我記得舊年我哋喺商台啦有個節目㗎嘛，咁我記得亦都見到好幾位係嗰陣時都有上節目嘅。咁嗰陣時，我記得每一次同大家去講翻你哋創業嘅故仔嘅時候咧，其實真係有好多感觸嘅，因為都見到大家其實由揾鋪啊、請人啊、俾個客 reject 啊、收唔到錢啊，諸如此類，都有好多創業嘅辛酸嘅。咁但係喺裏邊更加見到就係大家嗰種滿足感，係咪？同埋嗰個熱誠咧，真係好感動嘅。亦都覺得我哋香港其實有好多好嘅 small business 係可以發展嘅。咁呢樣係我諗大家嘅一個光榮嚟嘅，亦都係我哋曾經喺05年開始咧，有好多人話我哋唔得嘅，有好多人話我哋收唔到數啦。我記得嗰陣時開始嘅時候咧，有啲銀行嘅人咧就話收數啊，揾大耳窿嗰啲人去收嘅喎，點會還俾你啊？咁嗰時候你好騰嘅嗰陣時，我哋就話，但係唔得，我哋青年協會點？我耳窿好細嘅咋。咁你話我哋咁多年有冇啲還款嘅問題？好少，幾乎係冇。咁我哋因為發現我哋其實喺成個過程裏邊咧，咁我哋嗰次同政府去講嘅時候咧，都話其實因為我哋有 mentors， 因為入出我哋 program 裏邊咧，其實都係我哋有問題問佢，就係我哋可以點幫到啲 business。咁當大家咁嘅關係底下嘅時候咧，就唔係喺銀行借個貸款，我呃係你，你呃我收錢你唔還錢咁嘅關係嘅。咁如果我哋喺裏邊，當然我哋就靠一個 full time staff 去維係住咁多間嘅 business 啦。咁到嚟而家其實真係，即係我覺得我哋第一屆嘅 business 咧，而家當然仲有好多仲係做得好好嘅。咁呢個係我哋自己喺當中做 mentors。做 steering committee， 咁我哋 steering committee 一個代表啦，我哋每季咧都有個 list 嘅 of 今次嘅 approved 嘅 business。咁我哋每一次忙嘅時候咧，都唔能夠每一個都認識，但係我哋每一次批嘅時候咧，都好有期待。我哋見得到你哋能夠喺唔同嘅 exhibition 啊，喺唔同嘅場合裏邊咧，都可以發展嘅。咁今日大家睇到咧，都係一個好好，因為我都見過我哋個公司批嘅時候，我都有簽名嘅。咁所以咧，雖然我唔一定識你，但係我一定係有個少少 contribution 咧，按簽個名嘅嚇。咁我今日多時間去認識啦。咁7年唔簡單嚇 ，Amy 同阿 Gary、Miranda full time staff 咧，其實真係為咗呢個 program 咧，係有真係好多擺上嘅。咁喺度亦都不如我哋再一次多謝。好，1、2、3。Happy birthday to you. Happy birthday to you. Happy birthday to YBHK. Happy birthday to you. 小心啊！小心啊！因為而家我聯絡你，睇下點樣攞。OK， 唔該晒。OK，拜拜。YBHK 仲有好多嘅7年，再7年，直到我哋退休做義工為止啊！好，入杯！喺後邊舉起啊，不如 ，sorry， 後邊舉起一齊牌，全喺後邊。可以，睇住啊，都考大家合作性啊！好，擺最後啦，我哋見到個牌嘅前面啦，係
有冇翻正佢？調轉，係。好，阿 Patrick 唔係啊，Patrick真係雙龍人頭啊！下邊個？係，大家望鏡頭。我咪企喺度啊！係，你企得得啦，啱啊，係。好，望到我個鏡頭。太高啊，遮咗 logo 啊，低少少啊，快啤撞。低啲 ，Patrick 低啲，見到個 logo 嘅嘢，咁咪唔知咩？邊個生日啊？今日邊日啊？低啲。啊呢個知啦。低啲。OK， 好，準備啊！有兩張，一張普通笑嘅，一張。3、2 ，OK， 舉拇指嘅，2、1，係喎7年啊，7年，OK，你搞喎，準備3、2、1，喺呢邊嚟啦，喺呢邊。喺張相入邊啊，真係。仲有，白色。1、2、3。有咩感受啊？今日有咩節目？幾好啊！凝聚力幾強啊！話俾你聽，見到翻啲舊嘅朋友，都幾有意義啊！你會係即係譬如咗教堂嗰啲都有嘅，睇即係係啦，我哋有咩報紙都做。真係見到家姐咁樣，即係嗰啲，就買咗。